而家啱啱考完試，返緊去。唉，凍到嘔布。考試真係50-50嘅啫。黐線喎！琴日呢，溫書啦，本來諗住溫通頂，但係我本身就係溫下溫到3點幾，跟住心諗，瞓1個鐘之後4點幾再溫啦，一瞓咗成6點幾咯，跟住最尾嗰課，我一彈起身6點幾，因為我考試7點半，跟住一彈起身6點幾，跟住即刻拿第4課嚟讀，因為第4課係最唔熟，同埋差唔多冇溫過咁滯。又唔係喎，睇完之後立過第4課之後，發現其實第4課都唔係話好熟，anyway 都係一半一半，算鬼數。總之而家考完就可以瞓覺，但其實唔得，因為陣間又要做嘢，陣間做嗰個中文嗰個黐功氣功啊，同個鬼佬partner 一 group， 跟住我同佢講，因為我星期一就已經有一份咁嘅 project， 跟住我同佢講，我星期三、星期四考試，我諗住星期四下晝先至去考啦，唔係諗住星期四先至揾資料，喺中文嗰啲好容易揾啫嘛，咁佢反而 OK， 因為佢自己都唔識揾，黐線。而家係幾點啊？而家成日唔記得添。而家係8點9。隻手唔插喺個袋度好僵啊！而家係少人先至影 video， 如果唔係嘅話，人哋要好戇居啊！呢度係 library， 12點鐘閂門，凌晨12點，但係我未試過等到凌晨12點先返去。library 跟住依邊就係宿舍，呢邊即係其實好近啊，5分鐘，但係個問題係好凍咯，夜晚。我行捷徑先。呢度唔知起緊乜嘢，我都唔知。捷徑一片草地，有陣時會有啲危險，因為淋緊水。或者一開始淋緊水嘅時候，你就唔好行過去。呢度係 business building， 呢度我唔需要入，因為我唔係收 business。冇人啊！呢度7點半嘅時候勁多，或者9點半嘅時候，
凌晨2點零食咗嘢之後就冇食嘢。乜都唔夠時間食早餐啦。呢度就係我佢啱啱係嗰個，即係成個 site 嘅南邊嚟，最南，所以嗰度已經係有條 highway 啊。嗰條 highway 係可以落去南邊，但係真係好奇怪啊！落咗去downtown之後咧，啲人真係揸40嘅啫喎，個牌係指明話最高時速係40咯，我唔知佢點生存。呢度Isabella間房下邊，你敲門，你敲窗，你敲佢個窗，佢聽到其實。不過而家佢同我一樣考緊試㗎。你住喺度嘅唔好處就係腳步聲好多，啲人好行行好快，即係類似呢個都好啲。我隻手僵啊！嗱，呢度就係 Isabella 間房，係我成日都敲佢個窗，跟住叫佢應我。跟住入去開裏邊啦。大佬早到counter都未開啊！黐線。上樓梯，我住最高嘅。佢兩個中國同學轉2樓。去洗個面先啊，大佬，面都未洗啊，咁鬼早考試。冇卡啊，34。跌嘢添。Hello。到此為止，再見。